528萬可以買到一間324尺一房啊，啟德嘅 Double Close。其實呢間幾靚啊，東南向，仲要望泳池、望內鹽景，低層2樓嚟嘅啫，不過一啲都唔壓抑嘅。即刻同我出嚟陽台睇下先。呢個3合1露台，我哋出嚟睇下景觀。哇，聽到雀仔嘅叫聲，呢個時間係中午12點啊，陽光光線很好啊，望到泳池啦、綠油油嘅樹啦。咁呢度咧睇唔睇到啊？前面白色嗰度咧就係啟德郵輪碼頭啦。咁你如果行出嚟，跟住呢個跑道行出去，其實成個好舒服㗎。咁當然呢度可能要等6-7年啦，先有個交通嘅設施會非常之完善，隔離啲樓都起好。不過而家500幾萬可以買到一間收益，你而家放租啊，最少18,000至2萬蚊嘅一房單位，咁呢個回報率高嘅，唔係而家呢個時候買又點有528萬可以買到一間300幾尺一房嘅啟德新樓啊？入嚟房間睇下啦，咁呢度可以買到張1.5米乘2米床嘅。呢個窗望出去景觀同樣都係咁安靜咁舒適嘅，洗手間望埋，我哋去睇下佢入邊嘅裝修，非常之唔錯嘅。你如果有興趣，即刻嚟啟德呢邊了解一下啦。再嚟睇埋呢個開放式廚房啊，咁廚櫃就全部做好晒喺度啦。呢個單門嘅雪櫃嘅都方便攞嚟收租，真係非常之好嘅。Miele 嘅蒸焗爐，仲有呢個就係2合1嘅滾筒洗衣機啦。電磁爐、抽油煙機、廚櫃做好晒喺度噶啦。咁你有興趣即刻預約我啦，我係 Daisy，多謝。